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Wetland 專家。咁好多時咧，啲客問我啦，Wetland 呢度咧有冇啲一房啊、一房半啊、兩房啊，而又望到濕地、米埔靚景嘅咧？咁我要話俾你聽，其實係少之又少嘅。因為啲屋苑咧編排得好巧妙嘅，最靚嘅景咧，通常都係俾啲三房啊，甚至乎特色單位嘅。咁今日咧收咗一個好罕有嘅房，一房連儲物室，咁啊357尺嘅實用面積啊，細單位得嚟咧，又望到就咁睇到啦。嗱，成片米埔濕地靚景，咁靚嘅景咧，我哋睇咗個景先。出邊我哋呢度望到屋苑嘅內園位置啦，咁呢度就係會所，會所上面嘅觀景台啦。咁你就咁睇咧，呢度一定係最靚嘅位置啊！咁呢度濕地一條河嘅景啦，前面就係深圳市景，我哋 zoom 近少少啊。嗱，見到啦，呢度就係平安金融大廈啦，成個福田區，再掃到過嚟呢度都係深圳灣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僅僅望到少少咧，呢個華潤大廈，相當之靚嘅濕地內園景。咁我哋睇翻個單位入邊啦，我哋入去睇翻個單位啦。咁由門口開始睇啊，一入門口咁啊，有個少少地嘅走廊啦，側邊就係鞋櫃啊、無線充電、擺鎖匙散緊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再行入少少就已經係呢個客飯廳。我哋望咗成個客廳同飯廳先。咁呢度有埲牆俾你拍一個餐台仔啦，呢邊就係開放式廚房啦。咁啊，細單位佢都照俾一個雙門，就唔會俾啲細雪櫃俾你嘅。咁啊，呢度有個電磁爐啦、微波蒸焗爐啦、洗衣機啦、原裝嘅櫥櫃設備喺翻晒度。咁啊，睇睇個客廳，嗱，最靚咧就係一個轉角嘅玻璃窗啊，因為呢個單位單邊咧，咁啊兩邊都係玻璃窗，採光度相當之高。咁啊，攞個景咧，亦都係攞盡成個米埔濕地嘅景嘅。咁如果呢個位置咧，嗱，你電視睇你點樣擺啦。咁啊，sofa如果坐呢邊咧，就望出去就更加靚啲添嘅，我覺得。咁啊，再出去望多次嘅景啦，攞到盡嘅呢個景。細單位真係少有呢咁靚嘅景。我哋又睇埋啲房，咁啊睇咗呢個客廁先啦。咁啊企缸嘅設計啦，咁啊都係 Wetland 嘅 standard 嘅洗手間嘅樣啦。咁呢度有個儲物室 store room，咁佢其實 Wetland 嘅半房咧都有分細啲同大啲個，呢個係屬於大啲嘅半房嘅。呢度闊度咧足足有145 cm 嘅，因為好多時咧 Wetland Season Bay 呢啲半房咧佢係得125 cm 嘅。咁你見佢啦，嗱，足夠擺個書台啊，對住個咁靚嘅景嚟到辦公咧都唔錯嘅。咁啊睇埋主人房啦，呢度就係啦，幫你諗埋啦，呢度做衣櫃啦，呢度5尺大床啦。你如果個衣櫃唔使咁大咧，呢度就加個床頭櫃都得。出邊一樣係咁靚嘅米埔濕地景添嘅，下下落雨添。嗱，睇完個咁靚嘅單位啦，咁啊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咧？歡迎留言區話俾我聽啦〜